今日我哋又嚟到驗收12期，之前12A 期同埋12B 期，我哋之前已經拍咗開箱片，咁啊大家可以睇翻以前嘅片段啦。到最後12C 期，我哋終於儲齊一套啦。咁啊睇康 Sir 都睇到厭厭地啦。今日我哋又揾咗個靚女小助手過嚟幫手一齊驗收。Hello， 康 Sir， 大家好，我係 Ice 啊。Hello， 你今日做咩戴口罩咧？我見之前驗扭絲嗰啲片全部都戴口罩噶喎。哦，行得正企得正，驚啦。咁啊，你見我咁耐都冇戴過口罩。咁我就即刻俾大家見翻個樣先。Hello。咁啊，今日等我教下你點樣驗樓啦，好唔好啊？有啲咩要準備咧？首先要有手同埋腳。有，我已經 ready 啦。OK， 咁我哋行啦。你睇我特登着咗粉紅色衫嚟襯翻你啊。都 OK 喎，好啊好啊。康 Sir， 咁我哋入到嚟單位啦，第一件事要做咩咧？咁啊，首先你會見到你揸住咧就係一個咪帽紙啦，同埋一支白板筆。咁啊，其實如果你話見到有啲問題咧，我哋就會黐一黐佢。咁啊，而家我啲同事咧已經幫我哋驗好咗啲單位啦。咁啊，你會見到我哋呢度寫住個壞字，你知唔知係代表壞啲咩咧？我估係門鎖。嗱，門鎖其實最緊要係試下佢開唔開到，閂唔閂到啦。咁啊，同埋呢度咧，因為佢哋有個防盜鏈嘅。咁啊，其實好多時用呢隻防盜扣咧，其實係好容易壞嘅，咁所以又一定要試翻清楚啦。咁啊，呢個明顯就係壞咗啦。咁啊，開其實就即係代表咧，佢個防盜鏈咧係有少少問題啦。咁啊，有時呢啲唔係好順嘅，唔係好啱嘅，咁啊一定要校翻好佢先再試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有時咧我哋試過咧，曾經我哋寫咗個壞字，咁但係業主自己手多。之後再試多次咧，跟住韞住咗自己。係啦，咁啊最後要叫發展商咧去拆晒成個扣，重新換過先俾業主。咁啊呢啲如果我哋寫住壞咧，就盡量唔好自己再試翻啦。明白。咁啊呢啲一開咗之後就再試翻佢咯。明白。咁呢個虛位咧，虛位。咁啊虛位咧呢啲其實就即係佢成隻。咁啊前後熬得喐，咁啊有時電子鎖係個虛位咧係會比較大啲，咁啊但係如果你話大到咁樣咧，我哋每一次開窗閂窗都有機會嘭嘭聲咧，咁啊呢啲虛位就一定要執翻好佢啦。咁啊再望到下低啦，你會見到寫住個壞字，咁啊其實下低咧佢有個防火閘嘅，咁啊理論上我哋大門咧一閂埋門之後有個防火閘會識自己跌落嚟，咁啊而家佢唔識跌落嚟咧，其實就有個防煙嘅問題啦。咦？但係康 Sir 你啲字好似有啲，我哋趕咧寫啲字咧係會比較肉酸少少嘅，冇辦法啦。其實我都係辦公啫。咁啊，我哋嚟到房間啦喎，你見下啲字仔，你識唔識睇咧？我見到呢有個鬆字咯，係咪即係要揾支棍仔敲下佢咧？咁啊，其實呢啲窗台寫咧就唔使敲噶，咁啊你攞支棍咧其實係冇用嘅。我收翻埋佢先。唔好意思啊。係啦，咁啊窗台石呢啲，如果你敲落去咧，都係響嘅，因為佢呢個係玻璃幕牆嘅設計啦。咁啊，其實最嬲尾呢一橛咧，其實係佢係吉嘅，即係入面係冇餡嘅。咁啊，佢哋淨係靠啲間填翻好佢嘅啫，咁啊防火嘅餡嚟啫。因為佢哋下邊咧，其實係有個鐵掌，咁我哋掛住個幕牆。哦，咁呢個鬆字係咩意思咧？咁啊鬆咧，顧名思義咧，即係其實係掹得喐件石啦。咁啊，我可以示範下嘅，或者一陣間咧，你示範下啦。係啊，咁啊，我坐喺度啦。咁啊，呢個位置其實3隻手指呢件咧，其實係成件咧係扯得喐嘅。咁啊，你會見到有啲數口咧，其實已經喺度甩緊㗎啦。咁啊，呢啲應該之前咧係黐電石嘅時候咧黐得唔夠實，咁啊呢啲要再黐翻實佢啦。咁啊，不如換你嚟試下。好，等我睇一睇佢喎。我見到呢度有條罅喺度斬下斬下。係啊，咁啊呢啲罅咧，其實斬下斬下咧，即係代表咧，其實件石咧係熬得喐㗎啦。咁啊呢啲最緊要望清楚，因為如果你話太陽曬得太緊要嘅話咧，呢啲位置咧係會甩石㗎。咁啊嚟到廁所啦，第一樣嘢你覺得要檢查嘅係咩咧？係我最關心嘅浴室寶。好，咁啊你試下開唔開到先？唔係撳呢個掣。咁啊撳呢個啦，咁啊我哋多數咧着完機之後咧就試翻去3、4個字，因為有時咧試過着完機之後咧有陣糯味，咁啊所以開得耐少少啦。咁啊啱啱我哋試完啦，咁而家可以熄翻機啦。
咁啊試完之後，下一步應該要做啲咩咧？地板、牆身同天花板。咁都啱嘅。咁啊地下要點啊？掃下佢睇下有冇空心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啊牆身咧？一樣都係掃下佢睇下有冇。咁啊都係嘅。咁啊你會見到而家咧呢個牆身咧係有啲補口明顯啦。咁啊應該之前咧佢係撞崩過、撞爛咗，咁但係夾硬補過嚟嘅。咁啊而家補得核核突突嘅話咧，有機會佢要成件瓦仔咧要換過㗎啦。但係呢個天花板就冇得 check 啦，係咪？咁啊天花板梗係有得 check 啦，就要擔堂梯開一開個天花望一望佢。陣間我哋開嘅時候就開埋啦。咁啊我哋要試埋個浴缸啦，咁啊試埋個坐廁啦，咁啊同埋試埋個洗手盆啦。咁啊呢三樣嘢最緊要係個來水去水有冇問題啦。咁 check 咗浴缸先。好，咁我哋行去 check 浴缸啦。咁啊嚟到浴缸嘅位置啦，咁啊你會見到浴缸咧，其實第一樣嘢要睇啲咩咧？有冇漏水？咁啊浴缸睇漏水之前咧，最緊要睇一睇啲浴缸有冇崩，有冇花。咁啊而家你會見到個浴缸咧，其實係好明顯咧係俾人撞崩咗，裂咗。咁啊其實摸落去咧，下低呢個位置係成條裂紋嚟㗎。咁啊有機會呢個咧，如果你話太深嘅話，有機會成個缸要換㗎啦。咁睇下佢補唔補到，補到就補啦，補唔到有機會成個缸要換咧，即係全部個防水要重新做過，咁啊非常之大工程啦。咁啊馬桶咧最緊要睇咩咧？就係來水同埋去水，咁啊同埋睇埋個坐廁底有冇垃圾啦，同埋要試埋個水掣有冇壞喎。點樣睇咧？喺後邊。咁啊，所以你會見到我有塊照妖鏡啦，係咪俾你照下先？喂，咁靚嘅。OK，咁啊，首先我哋要揸塊鏡望一望，懟落去背脊呢個位置度，你會見到呢度有個紅色嘅水掣，咁啊就係鹹水嘅水掣，咁啊試下佢沖水先，聽到有水聲喎，咁我哋要扭一扭佢，閂一閂佢，咁啊即係代表個鹹水掣係 OK 啦，即係閂得到啦，咁啊而家開翻。咁啊，閂完個水掣，跟住就要望埋背脊呢啲位置，睇下啲螺絲位，即係個水箱有兩粒螺絲嘅，我嚟固定住嘅。咁啊，睇下呢兩粒螺絲有冇漏水，有冇水漬。咁啊，再望埋背脊呢個位置個座廁入面有冇垃圾。咁啊，呢啲都一定要睇翻好佢啦。咁啊，你而家會見到呢啲邊位咧，其實都有啲沙沙石石嘅。咁啊，最緊要清翻走佢啦。咁啊，同埋有時要試埋佢個沖水夠唔夠啦。咁啊，有時因為而家咧，佢哋呢啲用咗細嘅水缸，咁啊，所以撳落去咧要撳3至5秒，你先沖得晒啲。咁所以呢啲位置咧就要業主留意下啦。咁啊，呢啲咧水龍頭咧最緊要試一試佢，睇下呢個洗手盆個水塞儲唔儲到水啦。水龍頭邊呢啲位置有冇漏水？咁啊呢啲污糟邋遢嘅，咁啊最緊要叫翻發電商抹一抹翻乾佢。咁啊同埋望埋呢啲四邊有冇擠膠，因為如果冇擠膠嘅話，啲水就直接落到去個櫃底度。咁啊所以呢啲位置一定要執翻好佢啦。明白。咁係咪同時應該要睇埋櫃入邊咧？即係咁啊擲滿晒水，連埋個浴缸一齊放水，因為有時驚佢會有倒灌嘅情況啦，同埋會有去唔切嘅水嘅情況。咁所以呢啲位置陣間我哋連埋浴缸一齊放水啦。明白。係知道有螺絲，執咗佢先，費事佢生鏽。冇錯，呢啲就係垃圾啦。我做咗嘢㗎。首先要擲滿水先，放翻落去。咁啊擲水嘅時候要啲時間，咁我哋去睇埋其他嘅位置先。咁啊，我哋睇完洗手盆，睇完浴缸，睇完廁所，咁我哋就行去廚房啦。OK。好。你先。咁啊，嚟到廚房最緊要試咩咧？梗係呢個星盤啦。係啦，咁啊，你會見到我哋擲滿晒水啦。咁啊，第一樣要擲滿水，連埋呢個洗衣機一齊放水。咁啊，最緊要試埋佢，睇下佢有冇倒灌嘅情況啦。好，咁啊，入咗水先。咁啊，入完水之後咧，咁啊連埋呢個星盤一齊放水啦。明白。咁啊入晒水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放水啦。好，放完洗衣機，放埋個星盤，睇下有冇漏水先。呢度有灘水喺度啦。咁啊，見唔見到個漏水位啊？見到有啲水喺上面一路滴出嚟。係啦，冇錯。
咁啊，呢啲位置漏緊水，咁啊一定要再執一執佢啦。咁啊，都滴得好緊要㗎。成粒眼淚咁逼出嚟喎。冇錯，仲要望埋呢啲位置有冇垃圾，係啦。咁啊冇事啦。咁啊之後就我哋要望家電啦。咁啊望家電最緊要試一試呢啲櫃門啊、開關啊。咁啊試埋呢啲打火着唔着啦。咁啊有時有呢啲焗爐嘅，開一開佢，睇下佢會着燈。着燈。咁啊呢啲着一着機，睇下佢。咁啊家電係冇問題㗎。咁啊下一樣嘢我哋要睇埋個窗啦。咁啊窗，咁啊你揸住塊鏡啱啦，有用啦。咁啊出面呢個位置，咁啊有時呢啲位置咧比較危險啲咧，就多數都係我做。小心啊，康 Sir！係啊。咁啊呢個位置，咁啊揸塊鏡望一望佢。咁啊出面呢啲位置咧漏擠咗防水膠嘅，見唔見到？哦，係喎，咁係咪會漏水入嚟咧？咁啊呢啲位置，如果你漏擠呢條膠咧，其實個影響好大嘅，因為呢個位置就直接係個窗框邊，咁啊啲水就直接入到嚟個窗入面，咁啊所以呢啲位置一定要補翻個擠膠，如果唔係咧就好容易有窗漏水啦。哇，真係好危險喎！你照晒成條片嘅話，你真係係啊，冇錯，咁啊有時咁樣照啦，咁啊望到上上下下、左左右右，係啦，望埋呢啲位置四邊咁樣睇，咁所以鏡咧係一定要有嘅。呢度已經唔算高啦，咁有時去到60幾樓啊、50幾樓啊，都係咁樣照嘅啫，我哋。睇嚟呢個唔畏高係將一個入職嘅要求係嘛？係啦，冇錯。咁啊講完廚房，咁啊下一樣嘢我哋就去工人房啦。OK。咁啊嚟到工人房啦，咁啊最緊要睇下呢啲位置有冇漏水啦。你企到咁高做咩啊？咁啊明顯就係試緊水啦，你會見到出面都濕晒㗎啦。係喎。咁啊其實因為個玉屏門咧應該係閂唔貼，咁啊同埋呢度咧係得單膠邊。咁啊我哋模擬下個工人沖涼嘅時候會咁樣灑水落去個玉屏門啦，因為始終個廁所太細啦。咁我哋示範下啦。咁啊佢閂埋門之後，連埋呢啲膠紙都未搣嘅，咁陣間你指一指啦，好冇？你係咪準備好啦，康 Sir？準備好啦，要出浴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冇錯。嗱，你會見到呢度成條罅，成隻手指都攝得到嘅，點會唔漏水啊？呢啲位。哇！唔好啦，康 Sir，你識水啦！你識水啦，你識水啦，流晒出嚟啊！哇！根本冇任何阻隔作用喎。係啊，其實你見佢咧，我哋喺入面望咧，其實佢係好大條罅喺入面嘅，咁即係根本成個門咧閂唔貼，咁所以我哋一灑水咧就即刻直出，即係等於冇防水作用。咁啊，即係如果你話工人喺度沖涼咧，就濕晒㗎啦，出面隔離成個房間嘅位置都濕晒。係，咁呢啲可以點整啊？成道門換？加多條膠邊，咁啊可以執唔到啦。哦。咁啊，擲滿晒成缸水啦。咁啊，我哋而家放水啦。咁啊，首先放咗呢個浴缸水先啦。咁啊，放完浴缸就要放埋個星盤啦。咁啊 ，Ice 你幫我放埋個星盤啊。冇問題。咁啊，放完之後咧，最緊要睇下呢個地台去水有冇倒灌啦。咁啊，望落去冇事嘅，咁啊去水都好暢通。開埋呢個望一望佢，咁啊攞個電筒照一照佢，睇下有冇漏水先。咁啊多數我哋再望一望地下呢個位置啦，咁啊冇特別嘢咧，咁啊可以噶啦。好，廁所唔錯。係 ready。好，咁啊堂梯到咗啦，咁我哋下一樣嘢要睇啲咩？天花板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啊天花咧好多時啲人都睇漏㗎，咁啊最緊要有時攞堂梯啦，或者攞張凳仔開啲天花。我幫你扶實條梯。OK， 好。咁啊記緊要，如果你開呢啲天花咧，望一望背脊係啲咩啦？例如你係個門嘅，一定要鎖好個門。如果唔係，你擒咗上去之後咧，一開門就撞冧你啦。咁啊，所以呢啲位置你要留意下啦。咁啊，擒到上去，記緊要扶穩自己先，係啦。咁啊，有時下低嗰個咧，我哋一開咧，你要小心啲，因為好多灰塵咧
會跌落嚟嘅。咁啊，呢啲位置小心啲啦。咁啊，開呢啲天花有時都要留意啦，因為佢哋其實咧好貼個天花嘅呢啲喉管。咁啊，所以有時開嘅時候咧要小心啲。咁啊，你會見到呢啲保溫喉爛晒啊、穿晒啊，咁啊叫翻發展商咧包一包佢就好啲啦。咁啊，啱啱講完房間嘅天花要開啦，廁所嘅天花咧都要開嘅。咁啊，不過你開嘅時候咧要小心啲啦，因為呢啲位置咧有個浴室寶喺度。咁啊，浴室寶一打開咧，呢度其實有條風槽嘅。咁啊，如果你話開得太大力嘅話咧，有機會撞斷條風槽。咁所以呢啲開嘅時候咧要小心啲啦。咁啊，嗱，你會見到呢啲風槽已經係貼晒個天花片㗎啦。咁啊，呢啲小心啲開啦。咁啊，望啦，呢度成嚿大垃圾喺度，都未清走。哇，咩嚟㗎？其實就係佢，你會見到係天花片嚟嘅。係。咁啊，明顯咧應該係佢哋界開呢個浴室寶個窿。咁啊，界開完之後咧，呢個片仲喺呢度。擺咗喺隔離。冇錯，隨手劈咗入去啦。咁啊，好多時咧呢啲天花咧好多垃圾，所以一定要睇翻清楚啦。交俾我啊。好，睇住手啊，好利嘅。我又有做嘢啦，慢慢落翻嚟啊，康 Sir，康 Sir，過嚟啊，康 Sir，我發現有魚尾紋啊，係咩事啊？有魚尾紋啊！邊個魚尾紋啊？係咪你啊？你真係好大膽啊！佢啊！哇！呢條裂紋都好明顯喎。咁啊，其實呢個裂紋咧，咁我哋最緊要敲下佢，睇下佢係咪真係空鼓。咁啊，其實如果你話唔係空鼓嘅裂紋咧，其實就唔需要太驚嘅。係油油就可以解決到佢。咁啊，你會聽下佢啦，呢啲位置其實佢冇空心啦。咁啊，首先即係佢唔結構性嘅裂紋啦。係。咁同埋我哋呢個位置咧，咁啊，其實你會聽到個聲咧，其實係磚牆有少少輕輕嘅裂紋，就執一執佢，咁就可以㗎啦。哦，咁都好啲，嚇死我。係啊，咁啊，裂紋呢啲最緊要唔係結構性嘅咧，就冇問題嘅。我同意㗎。你嗰個就要再執一執佢。有冇刀啊？我係終於都驗完樓啦，估唔到原來驗樓入邊咧係咁多細節要注意啦，仲要擒高擒低啦，哇，其實都幾花時間㗎喎。咁啊，其實係啊，驗樓都幾花時間啦，同埋都好專業㗎，咁啊，所以少啲體力都唔驗㗎。係啊。咁啊，嚟到開箱片嘅最後，通常有啲咩要做咧？係咪大家記得 follow、like 同埋 subscribe？ 咁梗係未住啦，咁啊仲有個評分喎。哦，咁啊，值幾多分啊？咁一睇知我值90分啦，係咪先？咁啊呢個單位咧值幾多分咧？就係68分啦。哦，咁扣咗分喺邊度啊？咁啊扣咗分，例如啱啱你會見到個廁所工人廁係漏晒水啦，個浴瓶門漏晒水，好勁啦。咁啊第二樣就係個星盤都漏晒水，咁啊呢啲位係扣分扣得比較嚴重啲。咁啊廚房個窗門外牆冇擠膠，又係扣大分嘅。咁啊最後仲有個窗台石有甩石嘅情況，咁啊呢啲又係危險嘅嘢啦。咁啊同埋天花嘅清潔，咁啊仲有件垃圾片啊，咁啊都仲揾到出嚟，咁啊呢啲就係扣分扣得比較多啦。之前康 Sir 咧，你仲有驗過 A 同埋 B 座啦，咁你覺得3座入邊之間有啲咩評價或者比較咧？咁啊，其實你話 A 期、B 期、C 期咧，其實我覺得啲問題咧都係好類似㗎。咁啊，最緊要係個水喉一定要試翻清楚，睇下有冇漏水啦。咁啊，窗門嘅外牆支膠有冇做齊啦？咁啊，同埋最後有冇垃圾？咁其實啱啱講嘅呢3樣都係喺同樣呢個單位咧係出現翻。咁啊，所以我建議發展商咧要重新再跟翻呢3樣嘢啦。咁啊，最後要講啲咩咧？記得要 fact check 啦！好啊，康 Sir，咁我頭先嘅表現值幾多分啊？咁啊，值90分啦。咁啊，第一次驗樓嚟講都差唔多㗎啦。好啊，我可以再做多啲嘅，俾啲機會我。好，咁啊，陣間成個架撐袋俾你拎落，好唔好啊？冇問題。